大家好啦。咁上一集咧，我哋就講咗計數機嘅其中6個細節位啦。咁今集咧，我哋就會講埋剩低嗰6個嘅。咁但係講之前咧，我就想補充翻上一集，可能我有啲嘢講漏咗嘅。係啦，咁我就首先補充翻就係第一樣嘢咧。我上次一開始咧就講咗呢個減號同負號嘅分別啦。我上次又主要講話，譬如1+2之後，即係你計完啲數啦，之後你撳減咧，佢就真係同你上一個結果度減嘅。但係如果你係負咧，佢就唔會攝個 answer 喺前面嘅。咁但係其實仲有另一個分別嘅，就係因為呢個負咧，你可以當係一個淨係接受一個 input 嘅 function，即係好似 f(x) 係負 x 咁樣。咁所以就好似 sin、cosine、tangent 嗰啲咧，你可以直接撳個負，直接 ex 咧，佢會將個答案負咗佢。就好似你平時撳 sin 之後直接 ex，佢會將前一個結果直接 sin 咗佢。OK，咁有時可能有啲計數機技巧咧，你要將個結果負咗佢之後，再繼續計後續嘅嘢啦。咁呢個操作都會方便到你嘅，我覺得。但係如果你話譬如我咁減啦，係咪？佢攝個 answer 喺度啦，但係我小心啲啦，delete 咗 answer 啦。你直接 ex 咧係 syntax error 嘅，OK，因為佢係一個接受兩個 input 嘅operator 啦。咁你唔可以 suppose 佢自動幫你整個 answer，除非你自己撳啦，咁就 OK，咁就 OK。咁另外順便講埋啦，就係你真係要一個 standalone 咁樣一個 function 先至可以幫你自動攝個 answer 落去嘅啫。你整啲譬如3加咁樣，你唔好 suppose 佢會攝個 answer 喺後邊啊，或者log sign 咁樣都唔得嘅，即係一定要自己一個 OK， 自己一個咩 favor 添自己一個 OK。咁先得嘅。好啦，咁另一樣嘢我想補充嘅就係咧，如果大家有睇過之前啲 shorts 啊，我之前啲片啊，咁就可能會知道 IEG mode 係咩嚟嘅。係咁我就其實想借呢個 IEG mode 去示範一啲同 precedence 有關嘅嘢，就係咧，因為我上次 show 呢版俾大家睇嘅時候咧，我應該係講到乘啊除啊嗰陣先開始講呢啲問題嘅。咁但係如果大家心水清嘅話咧，應該會見到呢個減號啦，係咪？同埋個負號其實佢有唔同嘅 precedence 喎都。咁咩意思咧？即係譬如我話減5咁樣，佢係咩意思咧？係嘛？呢個係減號定負號咧？嗱，其實喺計數機裏邊咧，呢個係負號嚟嘅。就算你一開始入減嘅時候，你見減咧，其實佢係長少少嘅，你睇得出嘅，其實負係短少少嘅。但係咧，如果你係最後咧，你撳完入去之後咧，個減號咧淨係得右邊有嘢，左邊冇嘢嘅話咧，佢都會當呢個係負嘅，即係話佢係會用負號嘅 precedence。OK， 即係或者其實簡單啲講就係，如果你順住讀條式用中文讀，你會講負嘅話咧，咁啊即係佢係負咯。OK，即係你見到呢個你會講-5噶嘛，你唔會講-5噶嘛。OK， 咁點樣示範咧？就係譬如我有呢個 graph 啦，呢條直線穿過2點啦。OK， 咁我哋譬如入 IEG mode 嘅 len 啦。OK， 咁 clear step 先啦，又係好啦。咁我都係咁入嘅啫，就係1、2同3、4啦。咁就就1、2、3、4咁樣啦。OK， 入咗2點落去啦。然之後咧，我想譬如揾-2嘅時候，代 x 係-2嘅時候 ，y 係幾多咧？咁我就你穩陣啲，你又可以括號嘅-2之後 y 啦，篤落個 y 度，睇下 x 係-2嘅時候個 y 值係幾多。咁其實你幅圖都見到㗎啦，-2篤落去嘅時候應該-1嘅，咁就-1啦，咁就啱啦。OK，咁但係如果你話我拎走個括號會點咧？都係-1嘅。OK， 佢都係計咗-2先嘅，然之後先至 y。點解？因為個 y 喺呢度啊嘛，個 y 喺5呢度啊嘛，有個負喺4嗰度，係嘛？咁所以佢就計咗個負先嘅。OK， 咁你會話啦，我轉咗個減號會發生咩事咧？佢都係計咗個負先嘅，佢會當咗呢個負號，因為而家我哋係當佢負號咁用啊嘛。雖然你係入減，但係佢係負先嘅，佢都係當係負行先，然之後先至再 y 嘅。
但係如果你話零咁樣零減佢咧，嗱而家我會讀減啊嘛，係嘛？我唔會話零負二噶嘛，OK？咁零減佢嘅時候咧，佢就真係呢個係減啦。咁減嘅話就用下邊呢個 precedence，咁所以就係攞 y 先嘅，佢會計咗 2y 先，然之後再零減佢。2篤上去嘅時候佢係3啦，零減3即係-3啦，咁所以佢會出-3嘅。OK，咁所以你小心咯，就係零減某啲嘢同埋負某啲嘢其實係唔同意思嘅，某程度上就係佢嘅 precedence 嘅問題。咁即係如果你直覺嘅話，會覺得零加個零喺前面好似冇乜分別，但係其實佢係好有分別嘅。OK，咁呢個就係我負號同埋減號主要想補充嘅嘢啦。咁另外我想補充係咩咧？就係 set up 啦，因為我上次咧我講漏咗啲嘅，sorry。set up 我上次可能講咗前面呢啲啦，講咗呢個可能我散呢個 scientific notation 呢個都未點講，咁我2句講完佢啦。就係scientific notation 啦，OK， 就係之後佢問你0至9咧，就係幾多個 sigfig 啊？咁你話零個 sigfig 咩意思咧？其實你撳0佢會變10個 sigfig 俾你嘅，因為你撳到10啊嘛。OK， 咁你話我想要3個 sigfig 咁就scientific notation 啦，3個 sigfig 咁就3個 sigfig 噶啦。咁你話1234咁樣，佢就會變1.23乘10嘅3次。咁你話係咪方便咧？我唔知啦，即係會唔會 physics 啊嗰啲你成日要 round to 3 sigfig 嗰啲咧？你我唔知你會唔會用啦，但係我自己就唔特別建議嘅，我自己都係用 norm 嘅 ，OK， 我自己都係用 norm 嘅。咁係咯，即係你知係咩就得啦。咁但係唔係咁建議用啦。OK， 咁之後仲有呢啲係咩嚟嘅咧？我上次應該講咗呢啲噶，呢個未講。咁呢個其實係一啲 complex number 嘅 representation 啊，就係佢係你想用 rectangular coordinate 即係 representation 啦，定係 polar 嘅 representation 啦。OK， 咁我哋 DSE 嘅話，我都真係建議你一定要 default 做default 做呢個 A 加 BI 呢個，因為我哋平時計數啊定係咩都好咧，出答案咧，你永遠唔會用到呢個 R angle theta。OK。你永遠唔會用到 polar 嗰個 representation， 咁但係某啲情況下咧，我真係想知道 polar representation 嘅。譬如我係做一啲圖形題，或者一啲可能我唔知啦，即係可能一啲有關不是定理嘅嘢啦，又係。譬如我整咗3+4i 咁樣，我想知3+4i 之後佢 radius 係幾多？咁我想知佢 polar representation 係點咧？咁你可以臨時轉嘅，咁我就shift 加啦，其實即係好似你平時撳 pole 咁樣，咁然之後你就會臨時轉到 polar coordinate 嚟噶啦，咁就5啦，然之後咁多 radian 啦 ，OK， 差唔多啦，是但啦。咁如果你唔熟悉咩 complex number 嘅 polar representation 咧，就算啦，就永遠都係 A 加 BI 算啦，就唔使知咁多嘅。你平時想知道啲不是定理嗰啲，你可以翻去 Mo 1，然之後照 shift 加咁樣都得嘅 ，OK。都得嘅，其實係一樣嘅嘢嚟嘅。OK， 咁之後咧，我就講下呢個 frequency on 同 off 係咩嚟㗎啦。咁其實佢係一啲 Mode 4同埋 Mode 5有關嘅嘢嘅。咁我唔知你哋知唔知啦。其實 Mode 4同 Mode 5咧，基本上係好似嘅，只係 Mode 5咧，佢係有 x 同 y， 而 Mode 4咧只係得 x 嘅啫。咁如果我平時話譬如頭先嗰啲 plot 呢啲咧，因為你有 x 同 y 啊嘛，係嘛？咁你就用 Mode 5。OK， 咁就可以入啲資料嘅時候咧，就入 x 同 y 啦。咁通常我譬如 x 係1，y 係2，frequency 3，咁我就入1逗號2分號3。或者平時你入 Mode 4嘅話，你入 frequency 嘅話咧，譬如呢度身高150，有3個人，164個人咁樣，咁你係分號噶嘛中間。總之 frequency 前面嗰啲係分號 ，x 同 y 之間係逗號，因為好似坐標咁樣。OK， 咁咁嗱 frequency on 咧就係有 frequency 咯，OK，frequency off 就係冇 frequency 咯。咁平時你計 DSE 嗰啲咧，你好難確保佢有冇 frequency 嘅，咁所以我就建議你係永遠用 frequency on， 永遠用 frequency on， 費事你入嘅時候你發覺math error 點解 math error 嘅咁樣 ，OK。咁我試下 frequency off 俾大家睇啦，就係譬如我入 Mode 4，我再入153個人咁樣 ，OK， 你發覺 syntax error 嘅
就係因為 frequency off 咗咧，即係佢已經唔 support 你入 frequency 噶啦。咁你就要點咧？你就要150撳3次咁樣，咁就入咗153次啦。OK。咁但係如果你係 frequency on 嘅話咧，咁你就可以150分好3。OK。咁佢就會點儲咧？佢就係150啦，然之後3個。OK。咁其實都係一樣嘅意思。咁但係你咁樣就可能有時有20個人咁樣，咁你就唔使撳21次咯。咁但係你話frequency on 其實嗱，當我係 frequency on 嘅時候咧，我都可以譬如161個人，我可以直接唔入 frequency 嘅，其實都得嘅。咁佢就會變咗 default 咗 frequency 係1啦，即係161個人。咁你話點解要 frequency off 咧？其實就係佢嘅容量嘅問題啊。因為其實計數機你知道容量有限啦，咁所以佢儲嘅數字咧，佢其實只可以儲到80個數字。咁你分幾多個 column 咧，佢就會自動除翻開嘅你幾多行咧，即係幾多 row 咧，就會少咗咯。即係譬如你呢度2行啊嘛，咁你咪儲到40行咯，係嘛？咁呢度3行你咪淨係26行咯，只係。咁如果你得1行嘅話，咪80行咯可以。如果你兩個 column 嘅話，咪40行咯又係。即係如果你係有80個唔同嘅 data，或者41個啦至少。如果41個唔同嘅 data，然之後你係冇 frequency 嘅，咁你就要用 frequency off 啦。OK。但係如果你係你少過40個 data，其實你都可以用 frequency on 嘅，即係只係容量嘅問題啫。OK。咁仲有最後呢個 contrast 啦，又係快講啦。嗱，如果你係用呢個FX50 FX2咧，我覺得 contrast 就真係睇你喜好嘅啫，就冇乜關係嘅。但係如果你係用3650P2咧，即係如果 M12 學生你要用呢啲微積分呢啲，咁你應該會有呢部機嘅。咁你會發覺咧，有時如果熄咗機，你會發覺咧有時可能佢好淺色啦，一係就咁有2個方法教 contrast 嘅，就係你可以去 set up 啦 contrast 然之後 light 你自己試下啦，你睇下邊個好啲啦。OK。譬如 dark 嘅話咧，就可能上面睇落去會深色啲，係嘛？即係 light 嘅話，你上面睇落去而家係咪淡色啲啊？開始我都唔知啊，是但啦。係啊，而家淡色咗啦。咁但係我自己咧其實慣用 light 嘅。如果你話 dark 有咩問題咧？嗱，而家睇落你好似好啦，係嘛？好似好清楚啦。但係你考試嘅時候坐喺度考噶嘛？坐喺度係依個角度睇落去噶嘛？打斜咁睇噶嘛？我俾大家睇下打斜會發生咩事就係，你咩都睇唔到。咁但係如果係light 嘅話咧，嗱你而家打斜睇開始睇到啦，係嘛？即係如果你係除非你係咁樣拎起部計數機睇嘅話，咁你就可以用 dark 啦，因為你直視啊嘛。咁但係如果你係打斜望嘅話咧，就用 light 好啲嘅。即係如果係尤其是依部機嘅話，咁你話另外一個方法咧，其實你就咁去 mode，咩都唔好撳，就咁撳加減咧，其實你都已經係校到個 contrast 嘅。OK。嗱，而家又深色翻啦。咁但係如果打斜睇又係咩都睇唔到。咁但係減咧，一路撳減咧，你就會開始睇得翻啲嘢啦。OK。咁因為而家我個鏡頭喺上邊睇啦，咁所以我校翻深色啲啦。OK。好啦，咁set up 就講到呢度先啦。好啦，咁第7樣我想講嘅細節位咧，就係呢個 insert 或者 ins 啦。其實係咩嚟嘅咧？嗱，平時我哋用緊呢個咧，其實係 insert mode，即係你見到個 cursor 係打動嘅話，斬下斬下咧，其實係好嘅，非常好嘅。我絕對唔建議打橫斬啊！打橫斬咧，你會覺得型啲喎，好似，但係其實咧，佢係有個問題嘅，就係呢個叫做 override mode 啦。我哋如果你譬如想 edit 啲嘢，譬如我想入1、2、3加4、5、6、7、8、9喎，你撳個加嘅時候咧，你發覺佢直接鏟走咗個4。OK， 你話唔係喎，我4、5、6、7、8、9喎。OK， 我 insert 翻個4喺度啦，佢會用個4去取代咗個5嘅。OK， 咁但係如果你係你喺度用 insert 嘅話咧，即係打動啦。OK， 咁你就真係隨便加啲咩都得噶啦。但係如果你喺度咧，佢就會 overwrite 咗本身啲嘢。係啦，咁所以就除非真係有啲好特殊嘅情況啦，你就可以用 overwrite mode 啦。咁但係平時都係建議你一定要 insert mode。咁順便講埋啦，就係 insert mode 同 override mode 咧，其實佢 delete 嘅時候都有啲唔同嘅。OK， 即係譬如我1、2、3、4、5、6、7、8、9，然之後我去到呢個
5呢度啦 ，OK。我喺度 delete 嘅話咧，佢會 delete 4、3、2、1咁樣向前 delete 嘅。但係我喺度 delete 咧，佢向後 delete 嘅。OK。如果你想向後 delete 嘅話，你都可以用呢個override mode 嘅。OK。咁但係嗱，如果你 delete 晒前面嗰啲咧，佢就會開始向後 delete 噶啦。咁呢邊一樣啦，就係你 delete 晒後邊嗰啲就會開始向前 delete 噶啦。咁但係有個例外嘅，就係咧，如果我係入緊 program 嘅時候咧，program 嘅時候又係一樣啦。我喺度，譬如而家打洞噶嘛，我插入啲嘢，我可以咁樣插入啦。如果我係打橫嘅話咧，咁我就會 overwrite 咗啦。OK，咁但係個分別同即係喺出邊同埋入邊 program 入邊嘅分別咧，就係你喺度 delete 咧，嗱，如果係打洞嗰個 cursor 啊，你 delete 就真係向前 delete 嘅。但係如果你係 override mode 嘅話咧，你會以為佢向後 delete 啦，但係其實佢都係向前 delete 嘅。我都唔知點解。咁但係 program 就係咁啦，就係你無論係 override 定係 insert，你都係向前 delete 嘅。咁所以好混亂嘅，即係如果你用 override mode 嘅話，好混亂嘅。我唔建議你用，除非你係做緊 MC 題，可能你有啲位淨係想改一粒嘢咁樣，你就用 override 啦。OK。咁但係長期應該要 set 做即係 shift delete set 翻做打洞嘅。OK。好啦，咁下一樣嘢我想講嘅就係咧，其實你發覺啦，我哋計數機有呢啲字啦，係咪？即係喺每粒掣上面都有呢啲有顏色嘅字啦。其實每一個顏色咧都係有意思嘅。OK。譬如呢個呢啲黃色大家就知啦，應該 shift 啦，係咪 ？shift 撳出嚟就係黃色嗰啲字啦。紅色就係 alpha 啦，撳 alpha 之後撳出嚟就係撳到紅色嗰啲掣啦。你話綠色係咩嚟嘅咧？嗱，綠色其實咧就係講緊 mode 3裏邊有嘅嘢。mode 3 base mode 裏邊全部嗰啲嘢都係綠色噶啦。譬如呢個綠色括住個 C 咧，其實即係我哋16進制嘅 C。不過呢啲就唔多講啦，因為 base mode 我哋都唔係成日用嘅。咁你話仲有其他顏色喎？譬如呢個藍色括住呢啲咧，仲有藍色呢啲字咧，就係講緊 mode 4同埋 mode 5嘅嘢。即係譬如我哋去到 mode 4啦，我哋撳呢啲 summation 啦，撳呢啲shift 2啦，係咪平時大家撳開嘅啲 SD 啊嗰啲，全部都係藍色呢啲嘅。或者你話 DT 都係嘅，譬如綠，所以我成日話呢個掣咧係 DT 嚟嘅，就係我哋叫做入啲 data 落去啊嘛，咪 DT 咯，就好少講 M 加嘅，不過 M 加只係俾大家明白啫。OK，咁你話想 delete 翻個 data 嘅話，你都可以上翻去，譬如shift， 然之後你見到藍色框住呢個 CL 咧 ，CL 係黃色嘅，即係你要 shift 啦。然之後藍色框住即係你係 mode 4、mode 5先用啦。咁所以喺 mode 4裏邊咧，你 shift M 加咧，佢就會 call 咗呢個 CL。咁就頭先入嗰啲 data 咧，即係頭先入嗰一個 data 咧冇咗。嗱，我可能唔係個個人都知有得咁樣 delete data 嘅，咁所以我就再示範一次啦，就係譬如我入咗1啦 ，OK， 2啦、3啦、4啦 ，OK， 咁然之後我個3入錯咗喎，咁點咧？咁我就揾翻個3出嚟，依個 data 第3個 data 我入咗3落去。你話我想改做5咁樣會點改咧？咁就咁樣改 EXE 就直接變咗5噶啦。OK， 咁就頭先變咗1啦 frequency 1啦，1個1啦，係咪？然之後2有1個啦，5有1個啦，係嘛？4有1個啦。咁你話5我而家有3個喎，咁我就可以譬如5佢嘅 frequency 3個，咁我就改做3 EXE， 咁就改到噶啦。咁而家咧就會變咗咩咧？你就繼續揾啦，1有1個，2有1個，5有3個，4有1個。OK。咁你話呢個5呢個我直情想掉咗佢，呢個 data 完全冇咗啦。我想咁就係揾翻個5又好，你揾翻個 frequency 3又好，是但啦。總之你直接 shift clear 咁就搞掂噶啦，就冇咗嗰一個 particular 嗰個。咁而家就變咗1有1個，2有1個，4有1個，就係咁啫，冇啦。你變翻1噶啦之後就咁，呢個就係可以 delete， 即係可能你入錯咗 data， 你可以 delete 某一個嘅，咁就唔使全部 clear 晒再整個咯。OK。咁所以就係你可以睇下啲字嘅顏色啦，之後你就可能可以發掘到一啲新嘅功能嘅，係啦。
你話紫色呢個係咩咧？就係 I 啦，大家都知啦，就係 complex mode 嗰個 I 啦。咁所以紫色嗰啲全部，譬如呢啲都係嘅，呢啲都係嘅，OK，就係 complex mode 用嘅。然之後黑色呢個框咧就係 program 用嘅，即係 mode 6。咁所以就係咁咯，OK，即係啲顏色係有意思嘅。好啦，咁既然講到 mode 咧，第9樣嘢我想講嘅細節位咧，就係點解我哋要用 mode 1？即係我成日都強調嘅就係我哋計完啲數啦，譬如我用 RGB mode 計完啲數，或者用 complex mode 計完啲數，或者用一啲 program，啲 program 裏邊係用 RGB mode 嘅，OK。用完啲 program，我成日都要話大家要轉翻去 mode 1。點解要 mode 1咧？OK，好多原因嘅，就係我哋平時用慣 mode 1咧，你可能去到其他 mode 會冇咗某啲功能。譬如我哋見嘅 Formula 01咧，係嘛？嗱，如果你去轉咗去 complex mode，你會撳撳唔到嘅。哎呀，我部計數機係咪壞咗啊？唔係壞咗 ，OK， 你轉翻 mode 1就撳到噶啦。mode 1先至有 formula 嘅，你去 mode 5啊 ，mode 5都係冇嘅，冇 formula 嘅。你話微積分呢部機咧，你撳到積分啦，係咪？撳到微分啦 ，OK。你去咗 mode 2你就撳唔到噶啦，mode 5你撳唔到噶啦 ，OK。都係一樣嘅啫，就係 mode 1有啲功能先至有，即係應該話某啲功能 mode 1先至有嘅 ，OK。然之後就係如果你去 mode 3嘅話咧，更加大鑊，就係佢係冇小數。佢係冇小數嘅，你 sin cos 全部冇晒啦 ，OK，log 冇啦，次方冇啦 ，square cube 倒數倒數變咗呢個 logic 啦 ，OK， 呢啲咩都冇晒，總之你話3除2係幾多係1嚟嘅 ，OK， 你話可能我唔知啦，5除你話2.5我都撳唔到個點添啊，派都撳唔到啊，總之是但啦，咩都撳唔到啦，你話9除5係幾多啊？1嚟嘅。點解係1啊？因為9除5係 1.8 啊嘛， 1.8佢唔係進位退位嘅，佢係無條件寫去，即係佢係啲小數點唔見晒就係噶啦，所以佢就變咗1咯。咁同 fix 有少少唔同嘅 fix 0嘅話，佢會出2嘅，應該佢會同你4寫5入嘅。但係呢個佢係直情無條件寫去 round down， 全部 round down。咁所以 mode 3係好危險嘅，OK？咁如果你話其他譬如 mode 2咧 ，mode 2會發生咩事咧？就係嗱，我唔知你平時會唔會用啲 percent 啦，我自己就會嘅。3% 即係 0.03，其實 percent 呢個都係一個 operator 嘅，就係將前面嗰個嘢乘以100%咯。OK，咁有時係幾方便嘅，即係如果計嗰啲利率嗰啲嘢咧。咁但係你去到 complex mode 咧，呢個掣已經變咗紫色框住嘅呢個 arg，即係滾嗰個複角啊，嗰個 argument 啊。OK，咁你就 call 唔到個 percent 出嚟，佢 override 咗。咁所以或者你話譬如 pole 啦，呢啲都唔見晒啦，係咪？即係係啦，咁又係好麻煩嘅，所以就係建議大家平時用，除非你真係要用其他 mode 啦，咁冇辦法啦。否則咧，你只係正常計數嘅情況咧，你就用翻 mode 1就最好嘅。咁最後我想提多樣嘢咧，就係 mode 1有嘅，mode 2都有嘅，mode 3我唔建議用 mode 3，所以 mode 3唔提啦。OK。但係 mode 4、mode 5係冇嘅，就係個 history 啊，即係譬如我哋平時計1加2啦，係咪3加4啦，5加6啦，我哋可以翻去睇翻我之前計咗啲咩噶嘛？呢個 mode 1係有嘅，mode 2都有嘅，所以你用 mode 2都 OK 嘅其實。但係 mode 5咧係冇嘅，因為你 mode 5嘅時候咧，即係話 mode 4啦，OK general 啲啦，mode 4你譬如撳5加7係幾多啊？9加5係幾多啊？OK， 你上翻去咩都冇嘢睇嘅，因為你撳上下掣咧，佢係 call 緊你之前入咗啲 data， 即係譬如我入咗150啦，150厘米有幾多個人咧？譬如6個人咁樣 ，OK？ 你撳上下掣，你係揾翻你之前入咗啲 data， 咁就唔係揾翻你之前運算嗰啲 history。咁你話 history 有咩用啊？其實你做 MC 嘅時候咧，就都幾有用嘅，係啦。咁所以我一陣間再講多啲啦 ，OK？ 咁同埋你去到 mode 4、mode 5嘅時候咧，你個 M 加掣變咗 DT 啦，即係我頭先都講過啦，真係。所以你冇得5 M 加咁樣，即係你平時5 M 加係做緊啲咩咧？就係譬如而家 mode 2啦 ，OK？ 我個 M 本身係5啦，
然之後你再2m 加，咁佢就個 m 而家會變咗7咯。咁 m 減同理啦，就係 shift m 加啦，咁就撳咗呢個 m 減啦。咁如果你係喺 mode 4或 mode 5，咁就冇咗呢個 m 加嘅功能。好啦，咁第10樣嘢我想講嘅就一係講咗 history 先啦，就係我哋嘅 history 啦。喂，咁我哋 history 咧，其實就係我啱啱示範嗰啲嘢啦，就係我撳咗啲嘢，譬如加6啦 ，OK， 除5啦 ，OK， 我可以上翻去嘅 ，OK， 我上翻去都得嘅，我可以 edit 嘅，撳左右 edit 啦 ，OK， 我想加6再減5喎。好啦，而家撳 ESC 會發生咩事咧？就係將我哋上一個頭先最後計到 1.8 嘅，再加6再減5，即係每次咧其實個 answer 都唔同嘅，每次個 answer 都唔同嘅。你再上翻去揾翻啲位嘅時候，你譬如再撳1加2係3啦，OK， 而家再撳呢個，OK， 佢會變咗3加6減5，OK， 咁就變咗4啦。每次個 answer 都唔同嘅，咁有時係好嘅，有時就唔係咁好啦。咁你自己小心啦。咁但係我想講嘅就係，有時如果有啲好重複性嘅嘢，我哋其實係可以用翻之前我哋入過嘅嘢，咁就唔使去再入多次咯。咁如果話譬如我 sin 60啦 ，OK， 我轉翻 degree 啦 ，OK，sin 60係呢個開方3除2啦。咁我話我撳錯咗喎，我想撳 sin 30喎，咁我就可以直接撳左右，直接嚟到呢度 edit 翻，咁就啱噶啦。咁你話我想揾翻上面嗰個 sin 60之後，我再加啲嘢落去，譬如咁我就可以撳上啦，然之後揾到呢個啦，先至再撳左右，係啦，咁我就 sin 60，然之後譬如我再加2咁樣，咁都得嘅 ，OK。好啦，你話我而家撳咗左右 ，OK， 我撳咗過嚟之後，哎呀唔係喎，我想揾翻頭先個 sin 30喎。咁點算咧？咁你發覺你撳上下咧，佢會已經變咗係去緊呢條色嘅頭同尾噶啦，咁就已經唔係揾翻上面啲 history 噶。咁最簡單嘅做法咧，就唔好撳 on， 呢個我一陣間再講多啲。撳 AC， 咁佢就出翻去，咁你就可以再向上揾噶啦。咁你就可以再去呢個sin 30嗰度再加1咁樣啦，可能。好啦，咁我哋試下實戰啦 ，OK。譬如有條咁嘅 MC， 咁我哋點做咧？嗱，首先我自己即當然你可以手計啦，係咪？嗱，我建議咧，你可能因為而家佢係 A 佢俾個 subject 你之後，叫你 make A 做 subject 啊嘛，咁然之後俾4個你揀啊嘛，咁我哋就可以將成個代入去 A， 然之後睇下呢條色啱唔啱，可以咁做嘅。咁你話 B 同 C 係咩好啊？咁就代啲爛數啦，譬如 B 係派啦 ，OK。咁然之後 E 又係另一個爛數啦，咁就係 C 啦 ，OK。咁然之後我哋就入呢個啦，其實可以轉翻冇1嘅 ，OK。咁就負 B 加2加 2C 成個除以3減 B。好啦，呢個係 A 嚟嘅。其實我唔需要 store 落 A 㗎啦，已經，我直接而家 call 個 answer 咧就係 A 嚟㗎啦。咁我就 check 呢個啱唔啱啦 ？check 呢個係咪等於呢個？咪即係 check 左邊減右邊係咪0咯？咁所以就係answer 啦，加 2C 啦，除 answer 減1，減右邊減咗個 B 減2，睇下係咪0？咁唔係0喎，咁就所以呢個錯啦，A 錯啦。咁然之後 B 咧 ，B 我哋就嗱，因為你發覺呢條色同呢條色好似啊，咁所以就唔需要再入過1次嘅，咁我哋就可以直接上翻去 history 揾翻我哋呢條色，改少少嘢，改啲咩咧？你發覺只係呢個位唔同咗啫，係嘛？我改翻呢個加號變做減號，咁呢個就係我哋新嘅 A 啦。然之後我哋就向上揾啦。揾翻依條色，撳一次0，即係左邊等於右邊啦，即係依個啱啦。咁啊做完噶啦，你 C 同 D 都唔使 check， 當然你可以 check 嘅 ，OK， 當然你可以 check 嘅。但係因為我哋代啲爛數字落去咧，你好難代啲爛數字都咁負碌0噶嘛，係嘛？咁其實應該係
已經100%係啱㗎啦，已經。咁就下邊嗰啲都唔使 check。咁但係如果你想 check 埋都得嘅，就係譬如我依個變做依個，咁你睇下有啲咩唔同啦。呢兩個唔同啦。嗱，呢啲情況你就真係可以用翻 override mode 啦，就 override 咁就可以就咁將個減變加，然之後將個減變加。OK，咁呢個就係代呢個 A 啦，然之後揾翻呢條式啦。咁又唔係0啦，咁所以呢個都錯咯。咁 D 同你啦 ，OK。咁呢啲就係特殊情況，你可以用翻我哋嘅 override mode。咁但係你計完條數之後，都係建議你轉翻做 insert mode 嘅。好啦，咁另外呢啲又點做咧？其實都係一樣嘅啫。咁就嗱，譬如我又係是但啦。你又係代 A 係派咁樣啦，可能之後 B 係 E 啦，然後咧就入咗呢個之後睇下個答案係咩先啦。譬如咁我變翻現實模應該咁4A square 減 9B square 加 6A 減 9B， 咁又呢個啦。負32.63嘅，你可以記住佢又好，你 store 落某個位又好，譬如 M 啦。然之後我計喺呢個啦，你用個腦記住都得嘅。OK，咁照入啦。2A 減 3B 加3 2A 加 3B， 呢個錯咯，即係嘛唔一樣噶嘛。咁然之後下邊嗰個咧就唔好撳上下啦，直接撳右。揾翻嗰個位，揾翻依個位，改翻佢，譬如變翻 override 啦，又揾翻依個減 OK， 我哋負32.63喎，同頭先嗰個 M 係咪一樣啊 ？RCLM 一模一樣，咁所以 B 又啱咯，咁就搞掂啦。CD 又係唔使 check 啦。喂，CD 唔使 check 嘅前提係你代啲爛數落去喎，代啲3.141592653落去喎，其他嗰啲數。你代啲1啊、2啊、0啊嗰啲就真係有機會兩個答案都計到同一個數字嘅，咁就唔好啦。咁即係你係真係代啲爛數落去先至，後邊嗰啲唔使 check。OK， 好啦，咁下一個細節位我想講嘅就係咧，on 同埋 AC 有咩分別啊？就係頭先我簡單提過下啦。on 咧咩都冇晒啦，係嘛 ？history 都冇晒啦。OK， 但係如果1加2 3加4 OK， 5加6撳錯咗添 AC， 佢啲 history 仲喺度嘅 history 仲喺度 OK， 5加6冇咗啦，因為你 AC 咗啊嘛。咁但係如果你譬如5加6然之後 on 咁你連1加2 3加4都冇，咁所以我係平時係絕對唔建議你撳個 on 嘅，除非你真係想 clear 晒你啲 history。譬如我已經考完一科噶啦，我已經交咗卷啦 OK。你咪熄機咯，你咪 on 咗佢咯 ，OK？其實 on 嘅意思即係你熄機再開機，都係一樣嘅啫。你熄咗機就冇晒啲 history 噶啦。但係你唔好有個習慣就係，哎呀死啦撳錯掣添，哎呀 math error 添，即刻撳 on 咁樣，咁就唔係一個好習慣。咁有啲咩情況下咧，連 AC 都唔應該撳嘅咧？咁就係我想講嘅第12個細節位啦，就係其實有啲情況你 AC 咧。撳咗都係衰嘅，就係譬如我撳咗一條好長嘅式，譬如我當1加2計咗先啦，3加4計咗先啦，又係，然之後我計sin 咗 cosine 9除5加6，我唔知啦，是但啦，求其啦。如果入咗一條好長嘅式，然之後除0咁樣，哎呀 math error 添。好啦，呢個情況下咧，應該撳啲咩咧？其實如果你撳 on 咧，咩都冇晒。撳 AC 咧，你會發覺你仲有1加2 3加4，但係你啱啱入嗰條好辛苦先入好嗰條式都係冇晒。咁正確嘅做法就係譬如 sin cosine 唔知咩啦，我都唔記得頭先入咗啲咩啦。總之除0啦 OK， 然之後 math error 好啦，其實你應該做嘅就係用撳左或者撳右，因為咁樣你可以直接 edit 條式嘅 OK， 你再 math error 都好。直接撳左或者撳右，佢會去到一個啱啱去即係出現 error 嗰個位俾你嘅。即係譬如我刪翻個括號先啦，然之後再加2加3加4加5嗱，後邊嗰啲我唔知有冇問題住先啦。但係總之如果你而家撳出嚟佢 math error 咧，佢會揾翻嗰個 error 嗰個位俾你，直接喺度俾你 edit 嘅。
咁你所以入咗嗰條好辛苦入咗嗰條式咧，如果你見到 error 嘅時候咧，唔好撳 on，都唔好撳 AC， 都唔好熄機，你應該要撳左或者撳右去 edit 翻，係啦，咁就得啦。即係你總之你未開始計到條數之前咧，佢都唔會幫你 save 條式嘅。而家你撳到 EXE 之後咧，佢先至會幫你 save 落個 history 度。咁 save 咗落 history 之後咧，你就撳 AC 咧，佢仲喺度。但係如果你仲係 edit 緊條式嘅時候，你第一次打條式落去嘅時候，你仲係即係可能你會出現啲 error 又好啦，你撳錯嘢又好啦，你嗰陣時撳 AC 咧，嗰條式自己都係會冇咗嘅。係啦，咁呢條片就講到呢度先啦。咁如果想知道更加多計數機知識啦，或者一啲技巧啦，又或者一啲計數機 program 嘅話，就記得 subscribe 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